好，翻嚟6月12號嘅啤梨漫步，咁今日咧就唔知係咪作打風咧？唔知係咪啊？咁但係其實我不嬲都唔理嘅。點解我唔理咧？因為我覺得咧香港打風都冇，起碼對我嚟講冇乜大不了啦啊！咁最神奇嘅就係話咧有人同我講話街市啲嘢俾人搶晒燒算，我心諗點解啊？都冇話8號。嗱，第一佢又冇話8號，第二喂而家呢個家庭。你屋企點都有幾包麵啊，有幾隻蛋啩？即係你打風都係打1-2日嘅啫。哦，咁又唔係啊。有啲人真係冇。好多人餐出去食㗎。係咩？係啊。咁使唔使咁啊 ？Anyway， 我識一啲朋友。即係但係都未至於話超市搶嘢啦。真係唔煮飯啊！屋企係乜都冇啦。OK， 好啦，嗱唔緊要，嗱今日咧頭先係邊個啊？22即係話今晚要做快啲，今晚真係一定要做快啲嘅，因為我晚晚都想做快啲，但係晚晚結果都係8點9點。OK， 好啦。其實我就今日我係好忙啊！第一，我真係每一日都見好多 supplier 啦，有啲都唔啱賣嗰啲嘢嚇，咁但係都見下面啦，咁即係可以證明咧個市況係幾差。咁其實有啲做批發嘅老友咧，即係各行各業，即係除咗飲食之外咧，佢有啲話跌7成喎，哇唔係話跌7成，跌3成好啦，跌7成就真係冚包散，咁但係好差嘅情況。咁我只能夠咁講，我每日都有講啦。留港見港啦，盡量如果我哋係即係話都要喺度生活嘅話，特別啲小店啦、街坊啲茶餐廳啦，兩餸飯都無區。OK，咁當然你話嗰啲中高級嘅係咪一定唔幫襯得都可以幫襯嘅？咁但係有啲又話執笠，又話買嘢又唔出糧，咁你就自己執生啦嗰啲係嘛？咁不過有陣時都未報道唔報道，或者都未必留意得咁多啦嚇。好啦。咁我咁樣忙咩咧？其實我係忙咧搞緊呢一個理事歌手，每一日我都係咁喺度收歌。我希望啲網友繼續寄歌嚟啦。有啲就未出街嘅網友咧，我哋琴日抽咗籤之後咧，就即刻話我都係要呢首點，即係佢哋好認真啊。咁我就有幾個網友我都好喜歡佢啲歌，咁但係即係 let's say 咧，就係都係等啲網友去評定啫。好似呢個長沙灣南江深水埗雷諾，同埋呢一個都就係長沙灣嘅銀銅啊！哇，係啊，咁佢仲爭4大探長爭一個嘅，佢遲早出埋嘅，我覺得哇都唱得好好啊繼續美歌我哋即係爭阿韓森啫喎。係啊，爭韓森。嗱而家咧，我哋已經係做咗7，即係我計過咧，應該仲有3集，即係12個歌手，咁但係我手上面都有幾個㗎啦。咁如果再多咧，咁我就只能夠先到先得㗎啦。即係有唔會即係譬如你話因為我10集啦嘛，應該40個歌手啊嘛。係啊。咁你話如果我收到47個7個點咧，都冇辦法㗎啦。咦？唔係12集咩？10集，頭10集就出咗10個我寫低晒㗎，今次嗰個烏係啊10個決選出咗10個先。跟住嗰10個第2咧就再 P.K. OK 嗱 P.K. 輸咗嗰啲咧嗱，因為佢會做出2個啫嘛，10個即係5集1個啊嘛。咁即係跟住就P.K. 完咧，咁我嗰陣時大約係剩翻2個位，就再輸嗰啲再俾佢復活係啦。咁夾埋總言之，最後就係16個，然後就唔知又點樣再分組，最後10個。你好似話係12個跟住復活節。唔係我總言之。12個唔係10集嘅啫，我寫低晒嘅，我一早我即係今次我為免我自己唔記得咗啊，所以我係由頭到尾諗晒成個溫單啊，寫低晒第幾集係做乜，第幾集係做乜嘅。咁爭幾多首歌而家？都唔多啦，其實。即係要快啲報咯，先有問仲得唔得？係啊，報你照報嚟。快啲呢兩日。因為點解咧？我喺度諗緊如果佢勾咗啲，真係勾咗啦。係啊。譬如佢總會有啲位係復活㗎嘛。咁我係咪可以俾？譬如我有47個啦，我嗰7個入咧。照計就冇理由，因為嗰7個係後養啊嘛，應該係復活嗰啲噶嘛，即係俾嗰啲輸咗嗰啲復活噶嘛，冇理由係俾嗰7個入嚟噶嘛，係咪咁嘅意思咯 ？OK， 好啦，咁大家快啲，咁而且咧，其實我琴日睇翻我啲抽籤咧，我家姐係咁鬧林康正，有1-2集咧係強對碰嚟嘅。係，主要抽籤係咁嘅咯。咁但係強對碰就最大鑊就係咧，有2個強咧，可能今日已經入10強，但係冇辦法啦，你得2個啫嘛。但係點為之強先？我聽過晒噶嘛。真係強，真係強啊！小勝各有各啦，咁但係佢都入到噶嘛。但係嗰4個係真係強嘅。哇，正喎！嗰4個我認為去中年好聲音咧都可以入到，可能 top 10啊，甚至即係咁樣啊。即係13倍咯喎。係啊，好強啊！甚至分 better than 13倍。哇！因為點解咧？唱歌講 mood 嘅啫嘛。
我真係覺得好強。你諗下，我係聽歌去 Apps 喎，我係直情我係喺個車度開佢啲歌嚟聽嘅，係聽到咁樣嘅，好 enjoy 嘅嚇。即係話哇咁樣竟然話俾我聽，你嚟參加呢個你是歌手嚇咁當然啦，我唯有都照去㗎啦，就希望咧地圖假若有啲強對碰嗰啲咧賴嘅嘢咧，咁你咪即刻改名再嚟咯，係啦，即係改定先啦。係啦，即係其實我覺得呢個都係嘅。你問我邊個我都覺得唔抵嘅，即係今日我哋已經喺度傾啊，幫我少少俾你聽嚇。好啦，但係冇辦法啦，咁啊，所以我都好期待。我最緊要就係咧，今日我老婆，我話我老婆幾句啦，佢話你快啲搞，大佬邊有得閒啊？咁日有陣時有啲外國友翻咗嚟，又有啲 supplier，之後又要做本身啤梨漫步嘅嘢，即係我要數翻個日子啊！即係幾多集之後咧，要訂定嗰個酒家。咁酒家我哋有啲老友可以提供場地啦，可以即係可能連開百席，我唔知啊。咁因為我要訂點解咧？因為有啲海外網友啊，啲境外勢力話會翻嚟㗎。咁啊，我哋所以就要早啲通知人哋訂機票。早啲訂梗係平啲啦，機票係嘛？咁另外辦咗喺度講埋啦。咁由我哋第一日宣佈咧，即係呢一個口福館嗰個火鍋聚餐下個禮拜5啊。咁俾咗錢嘅朋友有8個，咁諮詢嘅朋友有16、17個。咁我咧今日問下，喂，諮詢點解你諮詢有咩4人台啊？即係可唔可以坐埋一齊？咁其實講得好清楚啦。你邊個嚟先咧？我一定係擺落你4個人就4人台，6個人6人台。咁佢冇，如果佢冇晒4人台嘅，咁可能你喺8人台入邊夾，即係之類咁樣啦。咁但係我都係唔好煩啊！我決定取消啦。咁由我哋第一日宣佈咧，即係呢一個口福館嗰個火鍋聚餐下個禮拜5啊。咁俾咗錢嘅朋友有8個，咁諮詢嘅朋友有16、17個。咁我咧今日問下，喂，諮詢點解你諮詢有咩4人台啊？即係可唔可以坐埋一齊？咁其實講得好清楚啦。你邊個嚟先咧？我一定係擺落你4個人就4人台，6個人6人台。咁佢冇，如果佢冇晒4人台嘅，咁可能你喺8人台入邊夾，即係之類咁樣啦。咁但係我都係唔好煩啊！我決定取消啦。因為點解？第一，即係唔知點解有啲人唔咩主題咪網聚咯。咁啊，第二咧，其實我都覺得係難搞嘅呢一類活動，即係夾硬嚟就冇意思。其實我覺得我吹到下禮拜咧，如果一層咧40、50人都有嘅，係啦。但係夾硬嚟就冇意思啦。不如揾日咧真係啦，我約埋阿正啊，約埋 Iris 啦，當然嚇，約埋啲阿 King，即係包括王子啊等等咧，我哋去食一餐，即係介紹下，又同埋個老細見下面。不如叫佢咧，不如揼一個特價，我哋啲網友攞個優惠碼就去食，就仲方便嘅。即係譬如佢去到你每人一嚟到我就送唔知乜嘢，再9折、8折、7折，我唔知嚇。即係咁樣可能仲方便，好過咁樣成班明白啦。因為又老實講話就話公筷咧，其實真係好多人唔中意嘅。你咁樣即係錄下你唔識啊嘛。其實我都冇乜所謂嘅。好啦，咁俾咗錢嗰啲朋友，我哋當然會分俾你哋啦嚇。好啦，我哋去新聞先，講今日啲新聞先。今日當年師兄會上嚟啦，係嘛？好多嘢。咁啊，其實咧自從我哋嗰日播咗咧如何撞邪之後咧，其實咧都有10個8個網友咧打電話嚟查詢。咁我咧就唔想，因為陸師傅從來冇叫我幫佢去揾客㗎。咁我咧就全部隔一隔啦，都問下佢哋啦。有啲人我唔問啦，有啲傾啦。咁我咧有陣時都幾猛啊，因為其實咧，我同師傅講啦，佢話佢唔介意見人，即係見啲客嘅。佢話其實10個9個都唔係撞邪嘅，即係佢都即使佢係揾啲行揾食嘅，佢都話邊有咁多撞邪啊？咁但係我又明白有陣時啲朋友啦，佢可能好久病啊，難唔醫唔好啊，又或者有啲好奇怪嘢咧，好容易就話，我又有紅筋啊！其實咧係嗱冇錯啦嗱，其實咧我而家琴日咧阿師傅教我睇啦。人都有多少有啲紅筋㗎啦，係嘛？但係其實有啲顏色啊、形狀啊都係唔同嘅，咁當然如果係師傅嘅自然感應到咧，睇你知你有冇嘢跟啦，咁唔好下下疑神疑鬼先，有病咧都係睇醫生先，咁我咧就全部 refer 晒啲電話咧俾我師傅俾呢個師傅個徒弟啊，同你哋傾一傾先咁但係 anyway 其實都好難嘅，佢話都係實要見面，佢都唔介意嘅，即係見咗面冇啊冇咯，有冇嘅啫嘛。好多時先唔好諗到係，即係有陣時譬如而家情緒唔好啊，天氣唔好啊，哎呀硬係周身唔聚財啊，咁你就喂，我唔係話冇撞邪呢樣嘢，我唔知啊，喂即係咪咁多咧即係唔好成日即係你疑神疑鬼啊，即係簡單啲講 ，OK，咁
有見及此，我諗我睇下下禮拜或者再下禮拜啦。其實我 anytime 都得嘅，請個師傅上嚟啦，因為佢係第一係茅山先講。咁啊，另外咧，我話佢又有詠春好多啊，正一教咁好多有排講啊嚇。咁亦都可以咧同大家咧釐清啊，我就唔識㗎啦嚇，淨係道教呢一家嘢係嘛？咁等真係師傅去講啦嚇。好啦，我哋唔好講咁多啦，我哋去賣下廣告先，因為跟住我哋嘅師兄駕到㗎啦。好，我哋賣廣告。嗱，提一提大家嚇，嗱呢一個韓式素吞拿魚紫菜拌飯咧，原價62蚊，我哋係賣42蚊嘅啫。喂，真係呢個真係堅好食嘅，所以各位網友咧，即係如果夜晚又想減肥，唔好食到咁 heavy 咧，其實咧佢以下幾個產品我都好介紹啊。呢個係42蚊 ，OK， 好再去。嗱呢一個咧，我上次冇喺度食啊，所以買得麻麻，真要喺度食嘅。嗱呢個係車，嗱呢個就係我講嗰個素食港式車仔舉藥麵。咦？做乜撚嘢？出邊有人轉場喎！屌你老味！玩車啫佢係嘛？唔係車嚟嘅，應該係搞產磚啊！但係我哋冇得避啦嚇。我哋已經成層咧，我哋嘅咯喎，都仲有人搞嘢喎。OK， 嗱呢一個咧就係48蚊嚇，呢個攞獎啊！係2025年嘅素食嘅唔係 stat 咧 number one 嘅嘅車仔舉藥麵。嗱佢最主要熱量低，唔會升糖。你夜晚肚餓咧，喂你與其煮個出車丁，不如食下呢個 OK 嘅嚇。又或者日代一餐咧包你瘦，食住嚟瘦再去。咁呢個呢個我未食過，呢個我食過啦。嗱你見到一格格嗰個魷魚啊，好撚似啊，食落去真係好似魷魚啊，蝦又好似嘅，又係港式嘅車仔舉藥麵。咁我就呢啲咧，我就認為上次講30秒我講錯咗啦。嗱，我哋直擺晒啲嘢落去啦，即係擠咗啲麵啲水啦，擺埋個醬落去啦。咁你想淡啲咧就加水，唔好加住啦。你寧願食個濃味嗰陣先加啦。叮2分鐘，我認為因為夠熱啊。你一係就咁食，愛嚟撈。如果你要熱咧，你夠熱先好食㗎，好撚正嘅，又係48蚊。嗱，呢3個廣告嚟嘅，好再去。好啦。咁我好耐冇賣過呢個金合歡洗頭水啦！嗱，各位網友，正如我所講啦，大家對頭髮咁關注嘅你哋咧，唔想脫髮，最基礎咧就換咗洗頭水。咁除咗買我哋嗰隻微生態洗頭水咧，話600幾蚊支，雖然買二送一都要400幾蚊啦，咁真係好貴。咁但係其實咧都唔好忘記我哋呢一隻金合歡啦，190蚊，印度人出嘅，個方係印度出，我哋係法國做嘅。但係我又知道點解咁好賣嘅微生態洗頭水，因為咧我哋其中有一個參賽者即係呢一個利是歌手參賽者深水埗謝霆鋒佢咧係做髮型師嘅，佢話佢用咗幾百嘅洗頭水，佢同我哋講下，結果佢都係認為咧最好嘅洗頭水就係呢一個微生態洗頭水，人哋600幾蚊碌梗係啦即係買二送一都要400幾蚊啦。咁但係唔係淨係嗰樣嘅。你喺街上面咧見到啲無食洗頭水咧，其實都幫到手嘅，但係其實點都要100零200蚊㗎啦。咁我哋呢支係190蚊啦咁呢一支洗頭水咧，其實咧有啲網友用咗好耐㗎啦，時間我自己都用佢啦。咁佢會生頭髮嘅，但係佢最基礎好快即刻見效喎！即刻見效就係你會發覺你脫髮少咗。對一啲要好珍惜頭髮嘅朋友嚟講，脫髮少係好重要㗎OK， 190蚊，好下一張。嗱呢個係 NMN， 我唔特別講啦。嗱而家我哋換咗紫色。點解咧？原來嗰個咧係叫做環保包裝喎，所以佢又唔落個膠包撚住啊！屌真係好撚笨，就環條撚保咩？啲嘢梗要 grand 啦，係嘛？嗱980蚊買一模一樣啊！我哋即係啲嘢舊款嘅 MM 翻咗啦，好再去。好啦，呢一部咧就針灸機電子針灸機。呢一排我少講咧，就賣少咗。嗱記住雖然4998，其實真係好啊，因為你一家人用咧真係好正啊！特別係夾耳仔刺激啲穴位走晒全身。係咪冇相啦？即係嗰啲產品翻嚟。